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四圍遊嘅系列啦。今次我哋就會去青衣嘅春花樂啊。首先呢，就嚟到青衣嘅青富苑。今集呢，就會由青富苑出發，先經過芳徑啦，行到去春花樂附近嘅一個觀景位，之後呢，就繼續沿住芳徑啦上到去南豐台，然後呢，就會經過三支鄉嘅三個高峰，最後呢，就經過細山，落到去長青村咁啊，結束今次嘅行程嘅。今次嘅行程呢，就全長3.8公里，需時呢就係2個鐘，難度嘅話呢，就係3粒星。咁我哋喺青富苑落個車之後呢，就行到去最前嘅迴旋處，然後呢，一路繼續向前行，行到去上山嘅入口，先經過一個鐵閘。咁呢個鐵閘呢，就長期都開放嘅，門口亦都有啲絲帶。一入到嚟啦，見到條路非常之靚嘅。咁我哋今日嘅行程呢，最高嘅位置呢，就係上到去三支鄉嘅南峰，大概高334米嘅。行到去最前呢，就嚟到一個地盤，留意下右手邊呢，就有一條樓梯。咁我哋跟住呢條樓梯向上，一路上到樓梯嘅盡頭之後呢，就見到左手邊呢，有一條小路嘅。咁我哋繼續沿住小路行，落到嚟一個坑位，咁我哋跨過條坑，之後呢，就繼續沿住樓梯行，沿途都有啲指示牌嘅。咁呢度指住兩邊都去到春花樂，咁你當然係向上行啦。條樓梯呢，就開始越嚟越斜啦。上到嚟一個開揚少少嘅位，見到下低啦係啲貨櫃碼頭嚟嘅。咁呢個位置呢，個景色未夠開揚啊，我哋繼續上。咁呢度呢，都係一啲斜坡維修嘅通道嚟嘅。回望返後面呢，我哋見到青富苑，我哋大概已經行咗成座樓咁高啦。嚟到另外一個開揚少少嘅位啊。咁今日嘅天氣呢，非常之好啊。咁呢個角度啦，可以遠望到昂船洲大橋。睇完風景之後啦，繼續向上，就終於嚟到上山嘅入口啦。好有趣地啦，上山入口呢有個標高柱喺度嘅。咁有啲好心人留低嘅指示啦，寫住前行路途崎嶇。咁接下落嚟嘅路呢，都係一啲荒徑。雖然叫荒徑啦，不過條路唔算特別難嘅。咁我哋先由上山入口啦，行到去南面嘅一個觀景位。咁一入到嚟啦，見到啲路呢係有少少斜嘅，都會有啲遊繩可以俾大家輔助下。前面有一個小石罅，咁我哋喺中間捐過去。條路啦就非常之明顯嘅，咁啊唔需要擔心迷路。兩邊嘅樹蔭啦都非常之多啊，夏天嚟呢都唔需要驚曬。回望返後面啦，我哋距離碼頭嗰邊就越嚟越遠啦。嚟到一個小竹林嘅入口，咁呢個位置呢非常之靚啊！唔講以為嚟咗日本嘅一啲竹林啊！咁我哋喺度影張靚相先。
影完靚相之後啦，咁我哋喺竹林之間穿過，終於出到嚟一啲開揚啲嘅位啦。我哋又見到昂船洲大橋，沿途又見到另外一個指示牌，咁我哋繼續向住春花落嘅方向行。下低呢，就繼續係啲貨櫃碼頭嚟嘅。嚟到一個鐵絲網嘅位置，咁我哋要喺鐵絲網嘅後面先可以上到山嘅。咁我哋唔好盲舂舂向前行咗啦。行到鐵絲網後面之後呢，繼續見到一條明顯嘅山徑，開始遠望到港島嘅景色，對面呢就係西高山。嚟到一個分叉路口，咁我哋向左手邊行。咁呢條路呢，就間唔中會有啲密草啲嘅路段，不過啦都係好短暫嘅，行多幾步呢，就好快嚟到一啲開揚嘅位。今日個能見度呢，都非常之清晰。咁我哋望上山上面呢，就開始見到一啲怪石。呢段路呢，就比較斜少少，咁就開始多浮沙碎石，行嘅時候呢，要特別小心。行埋最後嘅一段路之後呢，就嚟到觀景位啦。咁呢個觀景位呢，就冇一個正式嘅名稱嘅，不過啦，呢個觀景位呢，就望到180度嘅開揚景色啊！望下上面呢，就係我哋一陣間要上去嘅路。再望下右手邊咧，見到一個一望無際、非常之靚嘅海啊，配搭埋上面今日非常之靚嘅藍天。咁前面嘅海啦，非常之靚啊！睇完靚景之後啦，我哋就繼續上山啦。接下落嚟上山嘅路呢，就比較難搞啲，因為比較多浮沙碎石。咁我哋就會由觀景位啦上到去南豐台呢度望落去啦，有啲似青山福地。
一路上啦，可以一路回望返後面非常之靚嘅景色。而我哋右手邊呢，就會見到春花落嘅大石。不過啦，因為比較危險啊，咁我哋唔好特登行過去啦。呢度呢，甚至遠望到大嶼山嗰邊嘅景色。難搞嘅路段呢，就終於過去啦，我哋開始進入返密林，條路呢亦都平緩好多啦。間唔中右手邊呢，繼續會有啲開揚嘅觀景位嘅。呢度呢，有個叫做羅漢石。咁呢度可以高啲咁樣望到貨櫃碼頭嘅景色。之後呢，繼續係一啲村林嘅路段。突然之間呢，我哋就嚟到石屎路啦。咁條路嘅盡頭呢，就寫住春花一落不回頭啊！咁喺芳徑出到嚟之後呢，右手邊呢就係南豐台，有個人好孤單咁樣望緊風景。咁呢度望嘅風景呢，大致上都係貨櫃碼頭嗰邊嘅方向。咁雖然就高啲啦，不過呢就冇啱啱嗰邊嘅咁靚啦。接下落嚟啦，我哋就會由南豐台啦行到去三支鄉嘅南豐。之後嘅路呢都係非常之輕鬆嘅，唔需要再行一啲荒徑啦。沿途呢見到有啲春花落嘅詩句喺度，令人有種中華文化嘅氣息啊！行到嚟三支鄉嘅南豐啦，高334米。有支非常之高嘅標高柱喺度，不過啦，呢度係冇風景嘅，所以爬上去都冇意思啦。之後呢，我哋就由三支鄉嘅南豐啦行到去中豐。咁三支鄉嘅意思呢，就係因為佢有3個山丘，遠望落去呢，就好似三支鄉咁樣。咁亦都意味住啦，我哋又要先落，然後再上啦。見到前面呢，就係三支鄉嘅中峰，咁好可惜啦，我哋要先落到一個山坳嘅位置。兩旁呢都有好充足嘅樹蔭。之後呢，又開始上山啦。右手邊呢，有一條路叫做千步天梯嘅，個名好似好靚咁樣。不過啦，落到去最底呢係校園嘅位置嚟嘅。上到嚟三支鄉中峰，高312米。咁呢個位置呢，有個非常之靚嘅觀景位。咁因為而家咁啱先係日落啊，所以望到嘅景色呢非常之靚。呢度嚿石呢就寫住中峰。之後呢，我哋又要落山啦，先落到一個山坳，然後呢就上去三支鄉嘅北峰。
落到嚟山坳嘅位置，我哋又開始上山啦。望下右手邊呢，見到有支非常之高嘅標高柱，就係三支鄉北峰嘅位置。咁我哋決定擒上去啊！爬到上舊石嘅最頂呢，就係三支鄉嘅北峰啦，高261米。一上到嚟啦，可以回望返我哋啱啱去過嘅三支鄉中峰。其實呢個位呢，景色呢都唔算非常之開揚。上到嚟之後呢，咁我哋又要慢慢落返落去，終於接入返正路。之後呢，就會由三支鄉北峰落到去細山。落山嘅時候呢，唔好急啊，望下左手邊呢，有一條分岔路，呢度呢，有一個非常之靚另外一面嘅觀景位。呢個位置啦，可以遠望到青馬大橋嘅景色。咁而家日落嘅時間啦，望落去非常之靚啊！之後啦，我哋繼續落山。落山嘅路呢，都係樓梯。望住前面非常之多樓嘅方向落山。落嘅途中啦，可以望下右手邊呢，就我哋啱啱經過嘅三個山峰。行到嚟呢個位有個分岔路嘅，咁左手邊呢，就係細山，高169米。細山嘅山頂呢，就係呢個涼亭。前面呢，有一個墳墓，咁因為冇乜景色啊，咁所以我哋好快呢出返嚟啦。之後呢，我哋就繼續落山，落到去長青村。我哋最後呢，要經過呢條非常之斜嘅樓梯啊，落山呢仲好啲，上山呢一定非常之辛苦啊。出到嚟一個平緩嘅石屎路啦，落到最底呢，就係長青村，咁就結束今次嘅行程。好，咁今集呢，我哋就去咗春花落啊。咁我哋先由青富苑出發，先經過芳徑啦，上到去青衣南部嘅觀景位，欣賞完非常之靚嘅海景之後呢，就上到去三支鄉嘅三個山峰，之後呢，就開始落山，經過細山啦，最後落到去長青村，咁就結束今次嘅行程嘅。鍾意呢個四圍遊系列嘅話，記得撳返 lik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，最緊要分享埋俾你嘅朋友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